海洋館啊嗰邊，大地展翅白鯨海洋館。行啦。入邊都仲有未睇完。有啊，而家行，慢慢行下。都仲有嘢。好啊。哇！呢度打卡喎，拍喂。呢度啊？呢度打卡啊喂。哇！好靚啊！係咪可以玩沙嘅？係喎，有人魚喎度。呢度啊，呢度啊，等陣睇埋呢度打卡先啦。好，拜拜。打卡啊！我應該要再落，喂，落去啦！你落去嗰度咯。等陣先。哇！俾我行個圈先啦。我都落去玩。有啊，咩冇？行個圈。係嘛？不准落。係喎，等陣揾個地方玩沙。唔俾我哋落去玩沙咁衰嘅。唔係，佢咁啱呢個位唔俾啫，實有個位俾嘅。哇！我聽到入邊嗰度有海浪。係嘛？係咯。哦，呢度就喺門口嚟嘅。好，去嗰個啦，睇人魚館。人魚館？係啊，有人扮㗎嘛。我以前都有去過大陸。睇過人魚。機械人魚喺邊啊？唔知喎。機械鯊魚館啊，可能有。有機械。有機械魚啊，係啊。嚇！機械魚咩有機械魚？係啊，呢度好出名有隻機械魚㗎。呢度邊啊嘛，即係電子嘅其實假嘅，但係用電子科技做出嚟。呢度海洋館，青藍洞。人魚秘境啊，呢度先啦。呢度啊，人魚啊，呢度先。等陣再嗰邊。嗰邊頭先有出嚟嗰度。係嘛？係啊，即係白鯨嘅。哇！有好犀利喎！哇！真㗎，呢個係真嘅喎。呢個真嘅，呢個真。攞機啊！攞定機啊！好大啊！真係有人魚啊！邊度啊？人啊！會唔會人？等陣過去睇下。喂！你望下。快啲睇啊！哇！呢啲鯊魚好搞笑啊！係啊。好似拍位啊！喂！呢隻搞笑嘅，佢擺一齊。喂！你係咪想整你啊？喂！呢樣做乜嚟？呢樣做乜鬼嘢？有曬哇！你有趴喺度啊？趴喺度啊？咩啊？呢度啊？拍位 size 喎呢個，你拍拍位型喎呢個，細隻咯。係咪你冇自己行咗去？哇！好多魚啊！阿明，你望下上面。咩啊？哇！同佢一齊啊！嚇？影佢。哇！知道。你想你應該同佢合照啊，柏偉。柏偉。望幾樓？好誇張。喂，佢望住你啊！而家，係咪啊？邊個望住我？係喎。食嗰啲嘢係有冇影睇？係。誒啲美人魚，美人魚都係過去嗰邊睇啊！喂，而且咩啊？其實呢度上面有條大嘢喎，係喎，等陣過去睇好冇啊？好大㗎上面。係咩？我睇唔到。等陣上去睇喎要咁真係。藍色㗎，好大條啊！係咪假嗰條啊？條尾啊，見到啊，好大啊！係啊，呢條咪就係假嗰條啊！似係喎，喂，即係似係假嗰條嘅咧。係咩？喂，有冇咁就係可能係啊，翻嚟睇啊！
公仔喎，有個公仔吊住。幾大？魚掌啊！咩啊？你過嚟啊！你過嚟啊！撞到小朋友。今次你細個嘅。有條鯊魚個樣。魚掌啊！嚟緊。幾大？咦？條鯊魚啱啱後面。咁搞笑嘅喂，我影佢先。佢做乜笪咗喺度嘅？佢過咗啦！哇，好多魚喎，好埋喎。用眼睇阿平，用埋眼睇。你咁樣擺食我，好吸引可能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度影相。你攞喺下面，攞下面嗰度。影相啊平。幾大個？喂，幾大個你話？係喎，哇，好勁啊！好大個啊！我睇緊啦。好大個真係，好大條，好大條，但係條尾就好短喎，係咪啊？係咯。越大可能越大就越短，大嗰條鯊魚啊！好勁啊！大嗰條鯊魚。好勁啊！豹你睇到。翻嚟扮嗰條鯊魚。等陣你我估嗰條白色嘅咩嚟㗎？你唔講佢。你係咪作揾緊嗰條假鯊魚啊？係啊，我覺得係假㗎啦。頭先有條人魚喺度㗎，去咗邊啊？嗰個唔係鯊魚。唔係啊，頭先你話好大條嗰個咧。哇，係啊，係啊。係你㗎，你望下上面呢一條嘢嚟㗎，唔係邊度啊？嗰度啊。假喎，真係唔喐喎，等我睇下。阿明過嚟。小朋友潜水要潜一下，5岁以上小朋友就可以玩了。係咪你潛唔潛啊？ 5岁就可以潜。可以潛水喎。对。試唔試啊？唔想同你一齊去潛咪得咯。撈啊！你一齊去喎。算啦，大個啲先啦，大個啲先。驚啊，始終都。哇，阿明你睇下。可以落去呢度潛喎。大家都冇人。哇，下次我哋兩個自己嚟潛得唔得啊？頭先可能就係嗰啲人，你見到啲人就可能就係落去體驗潛。喂，你去啊，不如而家？唔啊！睇咯。唔係你又叫姨丈啊，喺而家做咩事啫？嚟啊，又係。唔要我同佢濕晒。你中意潛啊嘛？你中意潛多過我喎。下次我哋自己嚟啊，咩？我要潛真嘅。呢啲都可以玩。哇，咁多魚現成。我要潛真嘅海洋。嗰啲要撞啊嘛，呢啲真係有呢啲魚俾你玩喎。咩嚟嗰啲魚缸缸？係咪？你睇乜嘢啊？小朋友，你睇咩？係喎，呢啲叫咩魚啊？我唔知喎，好大。嚇，係咪紅衫魚？多好密集啊！呢個公仔嚟嘅，原來。係啊，我話俾你聽。咁古怪嘅咩吊公仔嚟啊？喺邊啊？機械鯊係喺度㗎。幾時有啊？